又過嚟買嘢俾女朋友。細聲啲啊！我老 baby 咧好快就生日啦，今日咧我過嚟揾阿霞姐，佢喺度開咗呢間妙音保育咧，要有20幾年啦，入去睇下有冇筍嘢執到啊！咦，霞姐好忙喎，霞姐。邊個大家上下？好。邊個又過嚟買嘢俾女朋友啊？霞姐，上次喺呢度買啲和田玉咧，我老 baby 好中意喎，仲有咩好嘢介紹啊？好，星哥，呢幾款戒指、耳環啊、吊墜，18到81都 hold 得住啊！頭先我見到小姐姐戴嗰套好靚喎，使唔使5位數啊？唔使，4位數得啦。星哥，呢套都好靚喎，頭先嗰個姐姐仔都入咗一套戴上身好靚，你要唔要整一套送人啊？我老 baby 啱買到呢個月手鐲咧，值唔值4位數啊？哇，唔值喎，呢個流嘢嚟嘅喎，黃衫浸泡嘅喎，一顏色都係打上去嘅喎，入邊含住樹珠嘅，呢隻流嘢嚟㗎。你睇下呢啲全部都係被攝泡過下嘅，一面上面都有嗰啲泡紋啊，呢隻流嘢嚟㗎。媽娘你咁識嘢嘅？梗係，你睇下我嘅珠寶鑑定證書同埋我嘅店長嘅，我哋係專業人士嚟㗎。哇，咁啊真係好放心喺度買嘢啊嚇！唔止係啊。呀，姐咁而家有咩優惠啊？梗係有優惠啦！依家係20週年慶啊，八方來財和田玉戒指88蚊嘅咋，翡翠吊墜168啦，仲有，翡翠手鐲啊，淨係368蚊嘅咋。仲有咩嘢啊？哇，嗰邊冚唪唥都係。嗱，18歲、28歲、38歲、48歲、58歲啊，通通都買齊咗啦嚇！張哥話唔夠嘅話，下次再嚟嚇。可以。OK，好，咁優惠啊！本在已歸啊嚇，咁多嘢，你嘅。